個 y 咧做 subject 係分數嘅題嚟。咁正如我所講，喂分數咁點算啊？整走啲分數，咁點整走啊？喂，我將呢個乘過嚟啦。嗱，好多人第一步都諗錯。喂，除啊嘛依家，整過嚟咪乘咯。咁你已經補咗分數啦。咁所以第一步乘過嚟 ，ky 等於3x 減 y。嗱，你唔使做嘅太多嘢嘅，淨係乘過去就得㗎啦，慢慢嚟。下一步你要話兩個咁點啊？左右分開喎。咁你咪 group 埋佢咯，因為你 y 係subject嘛，所以你應該將呢個 y，等我整過嚟先，招夠減，調過嚟就變加㗎咯喎。咁所以應該係 ky 加 y 等於3x。咁最尾啦，好多人咧就仲未做熟，就會直接計，我知啦 y 等於3x 除 k， 將呢幾除過嚟。你唔可以咁樣整走呢嚿嘢就好嘢抌過嚟，唔得㗎嘛。咁都解釋過好多次啊，呢啲咁點算啊？抽出嚟。好啦，所以最尾一步抽出嚟 ，k 加1嘅應該 y 個。你依家咧就真係可以呢嚿，我成嚿唔要啦。咁我唔要佢係減定係咩啊？唔係減喎，呢度係乘，抌過嚟就除。好，咁所以最尾係 y 等於3x over k 加1。咁嗱，冇得再揀嘅，做完㗎啦。咁呢個就係答案啦。